都見到輝哥前面有一隻白髮嘛，阿勤就係成頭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長勤。輝哥你好，我輝哥講嘢嘛係咪啊？佢好怕醜嘅。首先咧，我要趁今晚咁好嘅機會，多謝我恩師輝哥，仲有輝嫂咁多年嚟對我嘅教導同埋提攜，好多謝輝哥。其實輝哥桃李滿門，點止我一個徒弟啊！但係今次輝哥特別親自點名，指定要我做呢個榮休盛典演唱會嘅音樂總監，我感覺到非常光榮。輝哥，好衷心感激你對我嘅厚愛同埋信任，多謝晒輝哥。嗱，我哋今晚嘅音樂係咪好正啊？好正啊嘛，係咪？咁而家咧就要請阿徐日勤為我哋介紹我哋呢隊非常國際嘅樂隊，好嘛？首先由和音呢度開始，好唔好 ？OK， 我呢班和音團咧，是但我出嚟都可以獨當一面嘅。首先第一位 Jackie、Gloria、劉祖德，呢個犀利啊！音樂創作流，佢寫好多靚歌俾阿 Eason、陳奕迅唱嘅。柳重言，我哋今次有個好大又好靚嘅 string section， 咁龐大嘅弦樂團演奏咁優美嘅音樂，輝哥佢哋拉得好唔好聽啊？全靠你啲音樂編得好聽啫。哦，多謝。我哋嘅弦樂團領隊 Water 陳清德先生領導，你會唔會好玩啊？少少啊，你唔好一鋪清袋喎，陳清德啊！唔好笑佢啦。OK， 而家輪到我哋嘅 Fantastic Brass Section。Wow! First one from the state on trombone, bam!